早晨啊，又係我三哥啊！今日咧，我會拍一條片咧，介紹一啲另類啲嘅家居電腦設備嘅 set up 嘅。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好中意玩一啲叫做Raspberry Pi 嘅草莓電腦啦。咁其實呢啲我哋叫做 Single Board PC 嘅。咁其實我都玩咗有4、5年嘅歷史㗎啦。咁我成日都喺度諗啊，我點可以咧將佢咧流動咁樣咧變成一個流動電腦啦？咁早前我又買咗一部Android 嘅平板電腦啦，Android 嘅平板電腦。咁之後咧，我喺度諗啦，呢部 Single Board PC 咧，其實佢就支援咧係藍牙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諗下，我不如咧事前咧將呢個 Single Board PC 咧就 pair 咗 with 我一個外置嘅藍牙鍵盤啦。你見到啦，一隻藍牙嘅滑鼠咧，同埋一個藍牙嘅擴音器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再買多另外一條咧，就係嗰啲叫 HDMI 嘅 capture card，佢係由 HDMI 嘅信號轉過去 USB Type C 嘅信號，咁就可以咧就駁到落去我部 Android 嘅平板嗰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喺度諗下，我 Android 平板其實我會揾一個咩嘅 software 咧，佢可以接受一個 HDMI 嘅信號輸入咧。咁終於俾我揾到一個 app 咧，叫做 Lex Camera 嘅。咁呢個 Lex Camera 係免費嘅，咁你裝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將外置嘅 HDMI 嘅信號咧，係輸入你呢個平板嗰度，變成呢個平板咧係一個外置嘅顯示器咁樣。咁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啦嚇，咁我將呢部 Single Board PC 咧就 boot 起咗之後咧，佢個信號咪透過呢一個 HDMI 出，同埋嗰個 capture card 輸入去呢一個平板電腦嗰度咯。咁咪變成一個外置嘅控制display 咯。咁然之後咧，譬如話大家見到而家我係喺一個 YouTube 嗰度，咁但係咧其實我可以咧就去透過呢一個鍵盤咧，我就可以去上網，好似平時我哋用一部電腦咁啦。譬如我去 Yahoo.com，咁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佢就會透過我個 WiFi 聯網咧，WiFi 聯網咧就可以去到咧係 Yahoo.com 啦。咁呢一個設備咧，呢個設定咧，其實咧對一啲譬如平時都想玩Single Board PC，咁但係又唔想成日局限於喺屋企啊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你點樣將你嘅平板電腦，譬如呢個 Android 嘅平板電腦，將佢變成一個外置嘅顯示器咧？咁同埋你加隻藍牙滑鼠，